第一位嘅講者咧會係楊庭恩醫生，佢係香港中文大學腫瘤學系名譽臨床助理教授。咁佢今天咧會講嘅咧就係肺癌嘅免疫療法嘅新進展。咁其實咧免疫療法咧都已經臨床都用咗10年8年㗎啦。咁喺肺癌嗰度咧係其中一個用得最多嘅一個療法。咁亦都其實我哋成日都話肺癌嘅研究可能係最多嘅。咁所以就亦都不斷會有新嘅嘢去 update。咁今天就等楊醫生同我哋update 下肺癌嘅一個治療嘅情況。多謝。大家好啊，咁都多謝大家咧今日抽時間咧去聽講座。咁咧我係楊庭恩醫生啦，咁我係腫瘤科醫生。咁其實面對肺癌咧，其實都係我哋講緊係一個好大嘅挑戰嚟嘅。咁我都想睇大家咧，我想問有邊個係已經之前聽過肺癌講座㗎啦？之前聽過嘅。係都好多喎，多謝大家嚟聽，唔止一次嚇。咁今日咧，我會同大家分享主要就係肺癌喺免疫治療新進展啦，同埋佢有啲咩新嘅嘢咧，可以帶俾我哋，等我哋大家都長命啲喎。好啦，今日我哋會講咩咧？認識下肺癌啦，跟住肺癌其實日新月異喎。頭先都講咗啦，我哋 Richie 都同我哋分享，其實肺癌咧，我哋真係好多研究。由初可能我哋講緊10幾年前咧，哇！我哋知道一確診肺癌，可能得年零命，可能就有生命危險啦。如果做唔到手術咧，就好傷心啦。到我哋而家講緊可能4期咧，啱啱可能都講，如果 ALK 標靶藥用到，可能都有10年㗎喎。咁所以我哋而家免疫療法咧，亦都幫到我哋好多病人咧更加延長。我最近有個4期病人，咁佢都第5年啦，咁我都係打免疫療法，淨係免疫療法咧都可以控制得好好喎。咁所以咧今日我都想同大家分享，究竟咩係免疫療法咧？究竟免疫治療喺咩嘅情況之下適合用咧？同埋係咪真係咁好？佢會唔會有佢嘅副作用啊？同埋有啲咩新嘅途徑啊，或者新嘅研究可以令到我哋病人用得舒服啲，冇咁多副作用咧？同埋大家最緊張啦，即係其實好貴喎啲免疫療法。咁最尾我會同大家分享下其實我哋政府會有咩新嘅藥物資助啊？嚟緊我哋有咩可以更加幫到我哋病人，以至可以我哋有好嘅藥物都係普及化，大家都可以用得到咧。好，咁我先最基本講下肺部嘅結構同功能先。咁我哋肺梗係用嚟唞氣啦，大家我哋深呼吸，吸一啖大氣都精神啲，係咪？氧氣對我哋好緊要。其實但係原來咧唞氣肺癌好多時就好擔心啦。我哋肺有腫瘤，牽涉到我哋，令到我哋呼吸困難，唞唔到氣，身體唔夠氧氣，自然我哋就好攰好辛苦。咁咧，我諗大家都睇肺部，咁其實睇醫生咧，好多時醫生都叫我哋照張 X-ray 喎。咁究竟睇乜嘢咧？嗱，今日我又教下大家點樣睇張 X 光。咁我哋見到呢度咧就係我哋氣管啦。嗱，我哋肺部就係我哋吸氣、呼氣，就係我哋喉嚨位氣管，跟住我哋支氣管。咁我哋有兩邊肺部。嗱，黑色呢個位置咧就係我哋幫我哋唞氣地方，所以係黑色。嗱，咁你見到咧特別有個箭嘴呢個位置，其實就係唔正常肺癌啦。咁好多人會問我，哇！呢度咁大嚿白色嘅係咩嚟㗎？其實我哋心臟嚟㗎。咁所以咧，好多病人都會，哇！死啦！我見到我張 X 光中間咁大個白色嘅，嗱，呢個係正常心臟氣管、支氣管。咁所以咧，有時你要到咁大嚿肺癌咧，我哋先至見得到喎。有啲好細粒咧，可能喺我哋匿埋咗喺心臟後面啊，或者好細點咧，其實一張 X 光未必睇得到。所以今日咧，我見到個 poster 就話，咦，我哋有個 low dose CT 喎，會送俾大家喎。咁我即刻話好好喎，因為咧，原來我哋有時要做身體檢查啦，睇下個肺真係有冇一啲細粒嘅癌症啊，有啲前期嘅肺癌啊，可能咧都係要做電腦掃描咧，我哋先可以睇得到。好啦，咁咩係肺癌咧？係咪肺一定有陰影就係癌症㗎？唔係啦，咁樣問大家係咪？咁我哋原來肺裏面咧，其實可以有好多良性嘅，有時都會有啲結節，即係譬如啱啱我哋肺炎完傷風感冒完，可能個肺咧都會有啲瘌㗎。咁之後咧，可能肺炎，有啲病人都試過，我發高燒、肺炎之後，醫生話我個肺花咗，跟住打一輪抗生素。咁之後咧，可能醫生都會話，可能4至6個星期要再翻嚟睇下個肺係咪清晒。
係啦，清乾淨晒就安心啦。如果唔係咧，可能持續咧都會有陰影嘅時候，我哋都要睇清楚會唔會係肺炎喎，或者肺癌。都有病人咧，佢發現嘅時候係肺炎咁樣發現嘅，亦都可以有中咧有試過有病人話：哎呀，點知確體係肺癆，跟住再照下，咦，原來都係咁啱同時間有個肺癌。咁肺腫瘤咧有分良性惡性啦，咁有啲咧好多做 body check 又會見到啲low dose CT， 你見到好多陰影啊，話磨砂玻璃咁啊，咁究竟嗰啲係咪一定係癌症咧？大家唔好擔心，如果真係做咗 body check low dose CT， 有時見到5mm、7mm 一啲磨砂玻璃嘅，唔使擔心 ，keep 住檢查。係啦，我哋會跟翻大細啊、形態咧，去幫大家去分析究竟咩時候咧要抽組的，咩時候咧去觀察。咁至於惡性嘅腫瘤，當然就係肺癌啦，係咪？咁肺癌咧，有啲人就話：哎呀，係原發性定繼發性係咩嚟㗎？原來咧，我哋肺咧，肺癌就係原發性喺我肺裡面嘅組織，佢唔正常變咗癌症，佢原發喺肺啦。咁但係可以咧，原來譬如我有腸癌、乳癌，原來咧嗰啲癌細胞透過血液淋巴去咗我哋個肺嗰度，然後再生出嚟。咦，佢都喺個肺嗰度有啲唔正常嘅陰影，但係因為佢源頭咧，其實可能係乳房、腸啊其他地方去，所以我哋就叫繼發性嗰啲叫轉移啦。咁佢治療方案就唔同噶啦。點解唔同嘅？因為我哋逢係我哋腫瘤科醫生咧，其實我哋要對準個癌細胞去落藥。咁如果佢係乳癌細胞，可能我用對付乳癌嘅藥物咧，連打入身體嘅時候咧，佢全身嘅腫瘤都可以縮細。咁但係肺癌，佢喺肺嗰度，如果我係肺癌，我用乳癌嘅藥係唔啱噶嘛，係咪？咁所以咧，我哋要睇翻佢嘅組織啦。當我哋咧發現個肺有陰影嘅時候咧，其實我哋就要睇清楚究竟佢係邊個源頭啦，然後先可以對症下藥。咁但係大家都會話：肺癌其實香港普唔普遍咧？非常普遍啊！講緊2023年咧，我哋香港數據咧，其實我哋有6111宗。咁其實呢個數字咧，我哋唔使記住，唔好用嚟嚇大家。係咪？咁但係我哋會知道，其實癌症咧，其實係對我哋嚟講咧，真係好貼身。所以我哋大家都話同路人，因為其實咧，我哋年紀大咧，好似皮膚炒皮咁咧，其實都係會正常，身體會衰老，會有一個機制，咁可以唔正常嘅細胞複製錯誤，我哋身體免疫系統清除唔到佢，咁咪會變成癌症咯。咁所以咧，我哋一定要好好照顧自己身體啦。咁肺癌我哋有啲咩症狀嘅咧？我哋會持續咳嗽啦、氣促啦。咁點解會咳嗽咧？其實係我哋身體一個正常保護機制嚟嘅喎。即係好似我哋有冇試過大家續親飲水？哎呀，一續咗入肺，哎呀，明明吞錯格，咁會咳，係咪啊？想咳翻佢出嚟，咁你就可以幻想啦。其實呢個咧係我哋做氣管鏡一個鏡頭啦。你見到呢度？係咪唔正常突咗有個硬塊？咁其實呢個就係癌症嚟㗎啦。咁我哋身體咧有機制咧，好想吸佢出嚟啊！我唔中意有粒嘢喺個氣管度黐住，所以好多時肺癌嘅症狀咧就會想咳嗽啦，同埋咧個腫瘤咧佢不斷更新，係咪需要好多血去供養分？咁嗰度有啲唔正常嘅血管，所以咧係好容易流血。咁我一咳咪會咳血咯。咁亦都咧，其實你見到個肺嗰度原來好多腫瘤喎，咁佢咪會影響我哋呼吸。咁我哋個肺做唔到正常佢嘅功能，幫我哋將吸入氧氣帶走啲二氧化碳，咁個人咪會氣促。咁去到聲音沙啞咧，因為其實一嚟唔夠氣啦，二嚟可能影響咗我哋聲帶嘅神經線，咁所以就會把聲沙啦。咁同埋咧，我哋身體個腫瘤不斷生大，吸晒我哋啲營養，咁佢亦都會分泌一啲物質咧，令到我哋唔想食嘢，好攰，咁自然體重下降，好攰，咁亦都個免疫力低咧，就容易感染啦。咁頭先咧，永欣議員都同我哋講咗，肺癌咧其實好多時發現咧，可能比較晚期喎，唔係個個都有呢啲症狀喎。咁點算咧？點解會咁嘅？因為原來我哋喺肺入邊咧，其實咧喺我哋肺，譬如黑色呢啲位置咧，其實一個癌細胞其實可能冇感覺，因為我哋冇神經線啊，我哋未必一定會咳㗎。
早期嘅時候，可能完全冇症狀。我有啲病人嚟見到我，啊楊醫生，我話俾佢聽，我同佢講，哎呀，你有個1期肺癌，我完全冇嘢㗎，我完全冇感覺㗎。跟住咧，我話，但係我哋抽組織又真係見到確診，咁所以我都要同佢講要快啲醫啦。所以咧，我哋去到有時有症狀咧，可能講緊有一半病人有講緊有呢啲症狀，其實可能咧已經係第4期㗎咯。好啦，咁但係究竟點樣知道咧確診一個肺癌咧？咁除咗我哋要即係了解下病徵啦、問病歷之後咧，其實我哋頭先除咗做肺片、做話一個電腦掃描見到個陰影，咁我哋一定要有組織確診嘅。如果唔係咧，我哋分辨唔到佢咪原發性喺肺定或喺其他地方嚟啊嘛。咁所以我哋除咗會做一啲檢查啦，同埋咧我哋會抽取一啲組織嘅。咁抽組織咧，咁大家都好驚嘅。哎呀，死啦！要拮針會唔會好痛㗎？咁我哋其實唔係一定要拮針嘅。咁但我哋就會睇個腫瘤嘅位置，去決定究竟會做氣管鏡啊，定話做電腦掃描抽針。呢個咧其實就係電腦掃描見到好精準嘅。我哋會睇到個腫瘤，然後揾最近嘅一個位置，拮支針入去，其實好似抽血咁嘅啫。大家話驚唔驚好痛㗎咁樣？其實我哋一定會打麻醉藥嘅，係啦，所以大家唔好擔心。咁另外呢個咧就係我哋做氣管鏡啦。咁我哋擺支好幼嘅鏡頭，咁經過個鼻哥，咁入到去喉嚨，經過支氣管，所以嗰個腫瘤咧係比較近氣管或者一啲嘅淋巴咧，我哋就可以用氣管鏡啦。如果佢係比較外邊啲嘅近肺組織比較偏外面嗰啲，我哋就可以抽針啦。咁通常我哋會做咗掃描，睇一睇咩位置，諗一個最適合嘅方法俾病人啦。好啦，咁肺癌有幾多種咧？頭先講咗繼發性、原發性，其實肺癌咧，我哋即係淨係講喺肺源頭嗰啲。咁肺癌咧，我哋都會分非小細胞同埋小細胞嘅。咁小細胞肺癌咧，我哋就有我哋再之後再講解。今日咧，我哋會講下非小細胞咧，其實佔咗大多數喎。咁小細胞肺癌大約佔喺香港數據大約5%啦。咁而非小細胞肺癌裏邊咧，我哋又會分腺癌啦、大細胞癌啦，同埋鱗狀細胞癌。咁呢啲分類咧，其實都係幫助醫生去決定用啲咩最好嘅藥物咧，可以幫到病人。好啦，咁另外當我哋知道佢癌細胞之後啦，咁我哋就會有一個叫做 TNM staging。大家都好緊張，成日啲病人會問我，咦？究竟我係第幾期㗎？係咪4期咧就一定好快死㗎？好驚！咁其實期數咧，我覺得係幫醫生去諗一個最好嘅方法去幫你，係咪？如果我哋早期嘅，其實我哋點決定個病人期數咧？係咪？咁我哋就會睇幾樣嘢嘅喎，唔單止個腫瘤嘅大細喎。當然我哋呢個 T 就係睇返腫瘤大細啦，同埋佢有冇話喺呢一啲特別嘅位置，可能入侵咗我哋一啲嘅係好近中隔啦，或者入侵得好深，咁去到啲肺膜啊，咁佢決定我哋嘅期數啦。咁有冇淋巴核轉移？就算可能本身粒腫瘤好細，但係原來佢好多淋巴核轉移嘅，咁可能期數都會升高嘅。咁亦都有試過有病人咧，其實個腫瘤好細粒，但係咧佢竟然係做磁力共振照腦咧，就發現已經腦轉移咯。咁所以就算佢本身粒腫粒可能2 cm，淋巴核得1粒，但係原來轉移咗個腦咧，我哋都叫4期。咁但係咧，當一個腫瘤全身都係個肺好多粒，同個腦都有成20-30粒嘅腫瘤，同一個病人佢個肺嗰度得2 cm 腫瘤，個腦得1 cm，咁其實都係叫4期喎。咁所以我哋可能4期都會有唔同噶嘛，係咪？4期譬如咁啱我哋個病人可以用到一隻啱佢嘅標靶藥，或者我對免疫療法好有效果，咁佢可能長命好多。或者有啲病人佢雖然4期，但可能佢一嚟到見到我，佢可能已經氣促或者身體好弱，又食唔到嘢。就算可能佢根本都唔係好承受到啲化療免疫治療，咁佢自然個情況就會差啲啦。咁所以咧，每個病人都係獨特㗎。咁我哋最緊要就早啲睇醫生，唔好等到最差嘅時候先嚟睇啊。咁我哋變咗佢仲可以越早醫治，就越早咧有得醫好，係咪？但係其實咧，我細細個都好怕睇醫生嘅。
係啊，所以咧，我覺得睇醫生係需要勇氣嘅。咁所以咧，我覺得大家今日嚟一齊聽講座，更加多呢啲嘅知識，咁就一定係好啲啦，係咪？咁我哋咧講緊肺癌嘅治療日新月異啦。咁我哋講緊其實可以睇翻咧呢個圖像化。其實喺1970年代咧，講到我哋主要醫肺癌咧，就係得手術啦，或者做放射治療啦。咁喺1980年代，我哋開始有化療啦。咁去到90年代咧，複方化療喎，即係嗰陣時之前80年代得一隻化療藥，跟住去到2隻化療藥，跟住開始我哋有標靶，開始到2000年咧，我哋就可以標靶再加埋化療啊。到我哋近呢10年咧，其實我哋多咗免疫療法喎。咁所以咧，大家唔好驚。我哋雖然有肺癌，好似之前好情況，哎呀，一有癌症好似好差，但我哋其實越嚟越多科研啊。咁我哋希望咧，大家一齊努力啦。咁我哋又及早發現，咁我哋又越嚟越多有用嘅方案去幫到病人咯。好啦，咁呢個咧係啱啱喺上年咧喺 Thoracic Oncology 嘅一張 paper，咁就講緊呢50年咧裏面咧肺癌嘅歷史喎。咁我哋特別咧，我好想咧將呢圖咧紅色呢部分咧，就你可以見咧近呢10年咧，其實有幾多嘅研究咧係關於肺癌，亦都用免疫治療。而我以下落嚟咧就講下咩係免疫治療俾大家聽啦。但係可能大家都聽過，我又長氣啲再講。咁咧其實免疫咧。我哋身體咧，其實咧本身都係不斷咧，我哋頭先咪講咗，我哋都會有皺紋啦，係咪？身體其實咧不斷都衰老緊。其實我哋由出世嘅時候，一個 BB 咧注定生老病死，係咪啊？咁我哋不斷啲細胞都係更新緊，但係當我哋啲細胞更新嘅時候，佢複製錯誤。咁平時如果好似我哋工廠做細胞，如果嗰樣嘢做得唔靚，咁我哋嘅免疫系統咧係可以將佢清除。咁但係當我哋開始複製錯太多啦，咁而我哋個免疫系統認唔到佢喎，即係好似呢隻 T 細胞咧喺度瞓晒覺，或者咧佢以為嗰個複製錯誤嘅細胞咧係自己人喎。咁佢就唔識得清除佢啦。咁呢啲咧壞嘅細胞喺我哋身體裏面繼續生長啦，咁佢咪形成癌細胞咯。咁我哋嘅免疫療法落咗落去咧，佢就激活翻我哋嘅免疫系統咯。等我哋嘅白血球醒翻晒，咁佢哋做到一個好嘅工作，幫我哋守護我哋嘅身體。咁亦都將啲唔好嘅細胞咧，咁佢認得翻佢，然後將佢清除。咁呢個就係免疫療法嘅原理啦。咁我哋咧睇翻我哋2023年香港肺癌數據咧，其實講真，我哋喺PD-L1咧就係代表我哋啲癌細胞好似有冇戴住個面具咁樣，以致咧佢令到我哋嘅免疫系統認唔到咧。原來 PD-L1 high 嘅部分咧講緊有25% 嘅喎，都幾多。低嗰部分咧就係有34%。跟住另外冇 expression 咧，即係完全都唔會話未必係 PD-L1 太影響嘅時候都有40%。咁但係你可以見到咧34加25都有60%嘅肺癌細胞咧，其實佢 PD-L1 係都偵測到，以至可能佢用免疫療法咧都幫到手。好啦，咁咩病人咧係適合用免疫療法嘅咧？咁其實我哋越嚟越多研究啦，佢話俾我哋聽，唔同期數嘅時候咧，係咪一定要 PD-L1 蛋白高我哋先用咧？又未必嘅。不過如果我哋 PD-L1 嗰個 TPS 高分咧，咁即係其實個癌細胞戴住呢啲面具嘅機率多啲咧，咁其實用免疫療法咧效果就顯著啲。但係又亦都唔係代表我哋全部偵測 PD-L1 有時度唔到咧，我哋都可以用嘅喎。咁好啦，我同你分析下究竟我哋點樣決定嘅咧？其實全部咧都係我哋跟翻研究。個研究理論好簡單嘅，其實好多時啲大型研究 Phase 3研究係點做咧？有班病人有用，一班病人冇用，然後咧佢哋要配對翻嘅，佢哋配對翻佢同樣嘅年齡啊，跟住佢哋嘅期數啊，佢哋嘅細胞類型啊，跟住咧有班病人有用呢隻藥，一班病人冇藥，然後我哋咧就去睇邊班長命啲。係啦，呢啲就係研究個諗法啦。咁我哋每次醫生建議病人用咧，我哋都係跟翻呢啲研究咧去建議俾大家，同埋都要睇埋每隻藥嘅安全性。
好啦，咁我哋講緊而家免疫療法咧，但係呢幾隻啦，可能而家嚟緊越嚟越多噶啦。咁有 PD-1 嘅抑制劑 pembrolizumab 啊、nivolumab 啊、camiplimab 啊、atezolizumab 啊、durvalumab 啊、ipilimumab 啊、tremelimumab，好似講急口令咁。其實大家唔使記，我哋到時咧會幫大家去分析邊隻好嘅。但係呢啲都係免疫療法喎。你話睇下我哋有幾多隻，其實嚟緊越嚟越多。咁我哋到時最緊要咧揾最適合大家嗰隻。咁喺晚期裏面咧，非少細胞癌咧其實都係一線治療喎。譬如我慘豬，我已經發現咧，原來我4期肺癌啦，又肺又轉移咗啦，個腦又有啦，骨又有。醫生話俾我聽第4期，好彩咧，我哋個 PD-L1 咧有表達。咁如果我哋 PD-L1 嗰個分數係高分喎，咁我哋可以有啲病人咧，淨係免疫療法咧都已經好有成效啦。咁但係譬如1至49分咧，講緊免疫療法加埋化療啦，或者雙免疫療法都好有效啦。咁就算 PD-L1 冇表達咧，我哋其實而家數據翻嚟咧，雖然冇咁有效，但係加埋落去咧，成效都會好啲嘅喎。咁當然我哋用呢啲藥咧，都要定期觀察，譬如落咗落去病人個腫瘤有冇縮細啊，癌指數有冇好到啊，咁我會決定。呢個就係啱啱我個病人嚟嘅，啱啱你睇下日子就佢6月嗰陣時抽個癌指數 CEA 咧49.9。咁佢咧其實落咗唔係好耐嘅治療，你見咧其實佢就落咗化療加免疫，咁佢癌指數已經跌到11啦。咁我都好開心，因為你見到佢個肺咧，嗱見唔見到呢一度咧就係原本佢個腫瘤啊。咁其實好快呢個係5月21號嘅 X 光，咁呢個7月31號你見到佢腫瘤都縮細咗好多。佢話楊醫生，我而家瞓到覺啦，我夜晚咧唔使話咳醒啊，咁已經舒服咗好多。咁所以咧我哋做呢啲治療咧，其實我都好緊張。我成日話咧，好似我同佢一齊睇成績表，係咪一定有效啊？唔係噶，不過我哋都要，所以咧我哋落藥咧要好小心，病人要受得到之餘咧，我哋一路每一步咧陪佢一齊睇住，有效個病人又受得到，我哋先至繼續落下一針。好啦，咁喺二線治療裏面咧，其實我哋有啲一線治療未必成功喎。點解會咁嘅？因為其實咧有時有好多時咧，我哋有時用藥咧落咗一啲藥，可能早期咧初縮細。但係用下咧有抗藥性，即係個癌細胞好聰明，即係可能咧佢諗到方法咧唔給我哋俾佢嘅藥啦，或者佢生得快過我殺佢，咁佢咪大咗咯。咁我哋即刻就要變陣啦，諗另外一個方案幫病人。咁譬如之前咧未試過免疫治療咧，我哋喺第2線嘅時候就可以試免疫治療啦。或者咧，我哋再會諗，譬如有啲病人係 EGFR ALK 基因突變嘅患者咧，咁我哋譬如對相對應嘅標靶化療藥失效咧，我哋都可以考慮免疫治療。咁但係你有冇留意最尾咧，綠色都係要定期觀察，即係我哋去到比較晚期嘅時候咧，我哋其實係講緊與癌共存，係啦，即係我哋一路諗方法咧，去點樣去抑制佢啊，撳住佢。好啦，咁所以最好咧就越早發現越好啦，係咪？咁大家但係會覺得，其實有試過有醫生同我講㗎，明明個手術好成功㗎，已經切乾淨晒㗎啦，跟住個病理報告又話所有 margins clear，個便便都好好，咁點解都會復發㗎？其實唔關手術事。因為其實癌細胞咧，就係佢可以穿透，經過血液淋巴，可能潛藏喺身體有啲種子，我哋睇得到，用眼見得到嘅，切咗佢，再喺顯微鏡下面睇埋，咦都冇癌細胞喎，但可以有啲癌細胞係細過顯微鏡睇到噶嘛，係咪？咁佢潛藏喺我哋身體咧，咁經過時間，佢可能慢慢甦醒長大。咁佢咪會轉移咯，所以咪復發咯。咁所以咧，當我哋有啲2、3期嘅病人咧，其實我哋都會睇翻究竟佢個病理報告係點啊，個期數係點啊，有冇淋巴？我哋再諗術後會唔會再加啲嘅化療啊，或者加一啲免疫咧，將一啲潛藏嘅癌細胞同埋佢嘅種子全部都殺死咧，咁佢咪可以一路都好翻。咁所以咧，我哋就算做完手術咧，就唔係完結喎。咁亦都咧，而家嘅新嘅免疫療法咧，我哋做咗研究。如果有啲早期2、3期嘅肺癌啦，我哋就會諗會唔會先縮細咗佢先咧？
點樣縮細佢？可能我哋就用化療加免疫療法縮細佢，然後再做手術。咁原來發現呢班病人咧長命咗喎。係啊，咁所以咧，我哋而家做緊啲研究咧，就會分析啦。咁但係我哋之前咧就會諗啊，究竟都會要諗好多病人都會話，如果我有標靶藥食，好似食標靶藥好啲喎，一日一粒喎，係咪？食好過做手術，好過吊針啊？咁其實點樣決定嘅咧？咁其實我哋每個肺癌病人咧，除咗頭先確診啦、抽咗組織啦，跟住再決定期數啦，我哋再會做基因測試。咁我哋基因測試咧，我哋睇下有冇標靶藥，佢係屬於咩屬性？頭先講咗，再 check 埋個 PD-L1，跟住我哋就再決定下一步咧點樣去適合病人去做佢適合嘅治療啦。好啦，咁譬如呢個 case 咧就係一個病人3期啦，咁但係佢又做唔到手術，我啲病人好傷心啊，成日話做唔到手術係咪就係一定死嘅咧？係咪冇機會醫好嘅咧？咁嗱，我哋譬如呢個 case 咧，我哋知道佢3期，其實都未4期，係咪？咁我哋咧就發現我哋可以咧用一個電療去幫佢，咁呢個咧就係一個電療嘅機啦。咁其實成日我啲病人問我係咪真係有電喺入咗身體嘅咧？又唔係嘅，其實嗰部機有電咧，先至有輻射。咁我個病人最緊要瞓啦、瞓定啦，喺呢張床嗰，我哋會做一個特製嘅模型啦，穩定嘅時候，我哋再做個電腦掃描，然後咧我哋就將個腫瘤畫出嚟。你見到有啲藍色啊，有啲紅色，其實呢個咧就係佢個腫瘤同淋巴核啦。我哋畫完之後咧，再用一啲嘅電腦嘅，我同物理學家一齊計數啦，決定嘅光嘅入射角啦。咁我哋可以將一啲嘅輻射咧集中喺腫瘤嘅部分，然後咧你見我哋盡量保護翻正常嘅肺。咁我哋而家嘅技術咧已經可以好似一個冇傷口嘅手術咁樣啦。咁當然啦，要視乎唔同嘅情況去決定啦。咁但係我哋電療嘅成效都會好好。咁有時我哋電療咧會加埋化療一齊同步啦。咁之後咧完成電療化療之後咧，我哋再加多1年嘅免疫療法 Durvalumab 啦，或者我哋最新呢隻係 Sutimlimab 啦，就係24個月啦。咁呢隻都係之後我哋再定期觀察咯。係啦，咁我哋講咗免疫療法都好似唔同期數都有得用喎。咁究竟佢有冇副作用咧？咁其實咧90%病人都覺得好舒服嘅，打咗好似冇乜唔舒服。有啲落咗話驚敏感啊咁樣，但係其實咧可能有時都會過度提升我哋免疫系統咧，有啲免疫系統嘅反應嘅。咁最常見咧，其實我哋最擔心咧，好多時佢可能攻擊我哋嘅甲狀腺啦。咁會點啊？突然甲狀腺功能下降，咁可能要食甲狀腺補充劑，或者攻擊我腎上腺，令到我腎上腺功能下降。試過咧有病人話：哎呀，我暈啊，楊醫生，本身打口冇事㗎，突然之間咧血壓好低喎，跟住話頭暈，跟住話快啲翻嚟睇，快啲翻嚟睇，跟住即刻幫佢 check 個腎上腺素 cortisol，咦好低嘅。點解會咁嘅？原來免疫治療咧入咗我哋身體嘅時候，佢會攻擊我哋自己正常細胞。咁所以咧，我哋要定期咧會幫病人抽血，唔係免疫治療就唔使抽血㗎。咁所以我哋都要定時睇翻佢身體個荷爾蒙啦，佢血色素嘅肝腎功能啦。咁所以我哋都要留意住，咁同埋都會有時會攰啊、咳啊、好皮膚敏感痕啊、肚屙啊，或者甚至咧好嚴重，有時我哋會用雙免疫嘅時候咧，我更加驚咧就可以有啲急性嘅肝炎啦、肺炎啦。雖然機率好低，但係咧我哋免疫療法都要好小心咧，每一針都睇住。好啦，咁同埋頭先講話注射嘅時候咧，都好驚死啦！成日每次其實我好啲病人好怕拮針噶，跟住咧每次又要抽血啦，跟住然後要種個痘啦，有時可能姑娘唔叻要拮多一次啦咁樣，咁我好痛，同埋打咗好多針化療，個手全部都係窿窿係嘛？咁而家咧我哋其實藥物咧開始我哋再諗啲新嘅方法喎，等大家舒服啲，就係可以皮下注射。咁皮下注射都係拮一針，但一定中就唔使拮第二次。咁同埋咧，我哋可以搽埋止痛膏先打咧，就冇咁辛苦啦。同埋個時間性落針咧，其實可能之前我哋每一針可能吊免疫療法要1個鐘，咁但可以縮短到7分鐘啦。咁另外咧就減低咗敏感嘅機會咯。咁所以而家我哋越嚟越做多啲科研啦，希望諗啲方法，等大家長命啲又舒適啲，係啦。
好啦，咁其實呢度咧，政府有啲乜嘢嘅資助咧？其實免疫療法啲數據咧，其實好多時我哋睇嗰隻藥有冇用。如果有用咧，真係幫到病人咧，其實政府都盡量會考慮咧，可以入到藥物名冊嘅。咁而家我哋可以睇翻呢個就係政府可獲得資助，譬如早期肺癌治療啦，咁我哋有呢啲免疫療法啦，一線治療有呢幾隻啦，二線治療有呢啲啦。咁你見咧，其實喺每多唔同嘅期數，跟翻唔同嘅病人啦，咁佢會做一啲嘅審查。如果 OK，嗰隻藥真係幫到病人嘅時候咧，咁政府都有一啲嘅資助計劃咯。係啦，咁都多謝大家好專心聽我分享咗好耐，咁都歡迎大家有啲咩問題咧可以問我。